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悠悠。我哋今日嚟食壽司郎，但係因為咧我個電話冇電，所以咧而家得翻20%以下，所以咧我有些畫面係唔會即係唔會 show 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廢話不多說，先抹手，又再點單。點單完成咁啊！而家等啲嘢食嚟先。我今日着咗呢身紅紅嘅裝扮出嚟。呢個做封面嘅，就係呢個咧。喺度咯喎，咁快？哦，係我嘅白酒魚壽司啊，係銀色碟嚟嘅。OK， 咁我哋繼續講。咁你等一等嘅嘢，而家已經攞咗啦，就我全部都嗌迷你飯，因為迷你飯冇咁多飯，但係我未抹筷子，所以我仲要抹筷子。OK， 哎呀，OK。我咧成日都係咁樣食嘅，就係一個拼盤嘅方法。OK， 然後咧要呢個要 OK， 就用呢張紙巾抹佢。雖然呢張唔似紙巾。因為蒙咗嘅，而家睇我錯咗一點。Oh my god！ 又嚟咯喎，係咩嚟嘅咧？白烏龜，點解咁蒙嘅？等陣我整一整佢。咁就因為驚影到其他人啦，所以我就戒咗呢個電影嘅特效。OK， 就會睇唔到人哋清楚人哋嘅樣，除咗我。OK， 然後我哋攞個杯乾淨嘅斟水。哦，呢個水位超快，就咁樣喺度等。我嗌咗個烏冬。係喎，唔該嗌嘢飲，咁我哋嗌嘢飲。有咩好飲咧？維他氣泡檸檬茶呢個好飲啊！咁我哋又繼續講啦。一陣 OK， 我攞咗張紙巾，咩都睇唔到啊 OK， 就嚟擺咗嗰啲餐具，見唔見啊？後面有個小時 OK， 然後咧就要攞個筷子，我個烏冬啊，等一陣啊。佢哋孖嘅，係我嘅烏冬啊，全骨烏冬，全肉烏冬。哇，好恐怖！咁我哋就等佢攤凍咗。然後咧，首先我有個食法嘅，就係最貴嗰隻碟，又首先擺晒啲食材啊嗰啲擺。先大家係咪叫咗一個托下然後咧就擺晒呢隻碟先，就最平嗰隻碟，但不過有2隻。OK， 然後咧就呢啲即係嗰啲
嗰啲食材咧就全部擺晒上面，就整個擺盤出嚟先。然後咧啲飯咧，我哋要嘅，我哋唔會浪費。咁我哋咧就攞個唔係喎，我嗌嗰唔係烏冬嚟拉麵。大家睇下，咁我就中意啲麵啊，啲水我擺住，同埋要等佢攤平。我哋唔會咁樣乾食，我哋仲嗌緊咩？我哋紅好得太亞病。呢個時候呢個時間就發揮咗用，咁樣撬開佢。入面啲啊！而家嗌飲管，時間咧就咁樣。你有冇試過？好似香港先有，就係就係維他利檸檬茶加咗氣，兩個吞拿魚。唔係生嘅吞拿魚啦，OK，我哋除得完啦，好，又回復翻我嘅靚靚女，得啦 ，OK， 好，咁你又繼續啦。然後咧呢嘅嘢係唔可以浪費嘅，因為今日好似俾少嘅，我哋咧就要點晒佢出嚟。由頭先嗰個擺盤，唔係喎，我用呢個撈飯食。咁樣一人分看呢啲，咁都好啊！我嗰啲已經整完，全部已經熟咗。真係好啊！其實咧，即係迷你飯嘅意思，即係點半油飯真嘅。咁咪就呢個散咗，你見到喎嗬？非常感謝各位今日嚟臨舊基隆太和廣場店，而家為各位推薦本店特色商品特選大吞拿魚腩，油花分佈均勻，口感細緻。喺門口壽司上面個魚我冇攞到啊，本來諗住攞㗎，錯過咗。再次多謝各位嚟臨舊基隆太和廣場店，祝各位用餐愉快，多謝。咁我哋咧就得做咗咁多嘅咩啊？中間如果再加上一塊蟹，我之前試過，因為嗰陣時搞工活仲有蟹，從頭長隻長個蟹，定係長個蟹啊，所以咧我中間仲會有塊蟹，嗰陣擺船上嚟。即係咧，我呢度咧中間就會有個蟹啊，有個海膽嘅海膽啊，哇！咁我就繼續食啦。咁我哋食完所有嘢之後咧，就可以食呢個美味嘅海鮮拼盤，算唔算海鮮應該算？就由
係最淺味開始食，最淺味應該係北奇個咧係最深味，咁呢兩個咧試下先，好煩。俾我甩頭髮。我覺得呢個應該鹹味啲，咁所以我哋而家開始食啦。佢有兩粒飯。我頭先發現原來我仲有個拉麵未食，咁我哋而家食好佢。Oh my god， 好黐啊！總之有一早食咗先啦，不過都係好夠熱氣。我睇。咁我趁呢個時候，我嗌個甜品。嗌咗個布甸，好熱啊！乜鬼嘢好食？我之前咧喺台北定係唔知邊度啊，食過一間拉麵店係超級好食㗎，即係佢嗰啲汁咧好濃郁㗎，即係佢唔係嗰啲好假啊又好難食嗰啲，即係佢即係超好食㗎。我嗰陣時嗌咗個拜年套餐，又送嚟超大，我同我媽咪一齊食，超平。一陣間上 Google 度查下。仲有塊肉嚟試下，仲有塊肉嚟試下。係啊，唔中意食呢啲肉。我覺得呢啲肉真係我唔中意食呢片肉。我食淡仔米線啊、淡仔三哥嗰啲，我都係唔食呢片肉，因為我覺得呢片肉好肥。睇下佢吸唔吸水？其實都係吸嘅，係咪咬到？食咗幾嚿？好痛啊！最熟。我媽咪打電話嚟，咁我媽咪喺呢邊嘅。OK， 唔該。佢俾咗個充電器我耶。OK， 咁我哋就繼續上我哋嘅拉麵先。我要試。咁我哋繼續食啦，拜拜。充咗電啦，然後條電唔可以頂住啦，所以咧我而家就用手動揸機，唉，太苦惱。咁我哋就近佢嚟食個拉麵，攤凍，就
哦，件衫。佢黃嘅，嗰啲紙巾嚟啊！唔該。整咗落電話度啊！我個甜品已經到咗啦，係咁色啲㗎，係咪好靚咧 ？OK，咁我哋繼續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要食呢個布丁啦，因為我哋頭先咧已經食完拉麵啦。OK，因為咧驚佢苦啊，應該係驚啲焦糖。然後咧佢就好貼心咁樣俾咗啲 cream 我哋，咁我哋而家試下佢個 cream 係好食嘅 cream 定唔好食嘅 cream？好甜。咁我哋而家嚟食個焦糖布丁啦。係。都刮晒啲焦糖落嚟啊！噴翻上先。睇啊！俾啖俾你哋食啊！哇，好苦啊！食啲佢先。咁樣應該好好食，啱啱好好食喎。咁樣，咁我就繼續食啦。咁我哋咧呢節嘅尾聲咧，因為我咧呢下咧係最後一啖嚟啊。又再飲多嘢飲。Nice。咁我阿媽咧頭先咧就嗌咗個。然後咧，我而家要食晒嗰啲海膽。好食啊，一啲都唔苦。我平時小酸菇都會覺得苦，但係呢隻我覺得係唔苦嘅。OK，咁我哋就做結尾啦。咁咧，我尋日咧就發現我唔記得錄結尾，咁而家做個結尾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我係悠悠啊，簡短結尾。